度流馬尿，咁咧嗰個姑仔咧就叫我老公翻嚟，偷偷地將我翻咗外家嗰陣時，偷偷地咁啊再裝嗰啲攝像槍監控。唉，聰明啊！見到話我打咗佢阿媽，我輕輕劈下佢啫，我點為之係打，係咪？我屌你你老味，輕輕劈下佢啊！劈下你就算佢。係輕輕劈下佢啊，你都唔應該醃到人哋啊！囉柚都爛埋啊！你點叫係服侍佢3個月啊？你仲要講到自己咁偉大，人哋憑乜嘢要你啊？咁你都唔係佢係咁用條心去對人哋，你真真正正中意人哋個仔嘅，你就應該要好似對你老公咁樣對呢個老人家先啱嘅。咁人哋老人家咪可以呢接受你咯。啲咁嘅情況可唔可以舉報啊？可唔可以虐待我㗎？仲請假，人哋會舉報噶啦。佢3個月啦。你請假呢3個月唔係服侍呢個老人家，你係報復呢個老人家咋？而家唔使舉啊，佢老公已經係捉到雞腳噶啦，準備告到佢甩褲我估計。你覺得我都係咁樣啱啊，舒賢姐姐，佢依家係請假3個月，唔係服侍呢個老人家，係報復呢個老人家。又用乜嘢啫？人哋都已經有證據啦，人哋拍個視頻啦，人哋個老公。咗啦，你明唔明啫？唔係，小姐，我想問一樣嘢就係我冇俾。啲屎，冇俾啲尿佢飲已經好。阿小姐，你唔好咁亂樣嘅請假唔應該啦。我有啲嘢想問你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其實你同你奶奶都屬於同一類人，你睇唔起你嘅前夫，你奶奶睇唔起你，正常啊。我冇佢咁陰毒啊！認同，因為一級還一級啊嘛。好啦，你話個細路女係個奶奶教唆你，你有冇證據啊？或者個細路仔貪玩咧，或者佢根本係無意嘅，點解你又將個罪入埋去個奶奶度咧？點會貪玩咧嚇？點會係貪好玩咧？啦，到啦個老人家攤咗之後，我當你唔去照顧佢，你唔一定要應承你老公噶嘛。你唔應承都得噶嘛，你咁有錢你請個護工都得噶嘛，你又走去咁樣虐待佢，人陰毒啊，講埋晒呢啲嘢。我唔係陰毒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自己都係做護理嘅，明明係人哋帶一咗個老人家唔會無啦啦屎忽爛噶。大家評論員係咪？評論員，聽我講句啊，使乜咁肉緊啫？佢都報應嚟咗啦，我拍爛手掌啦。唔係我戥佢老人家唔食啊，係咪？個老公都唔要佢咯，做乜咁肉緊啫？難啊！你明唔明啫？仲講話抵你又被離棄咯。你係特登唔同佢換尿片，令到佢生壓瘡，所以先至會爛。你唔俾水去飲，會影響佢嘅腎功能。點樣對翻我，我咪點樣對翻佢咯，就咁簡單咯。佢抵死啊，天收佢啊！其實依家都唔需要你講，點解要離婚啦？你基本上你都冇證據佢對你唔好。睇到啲視頻係咪啊？你知唔知難道烏蠅嬲來嬲去啊？啊，個人咁咪就係你個仆街做嘅咯。好開心啊！終於報應啊！啲烏蠅嬲到佢哇哇聲啊！你睇住你自己後邊嗰幾年先啦，咁嘅嘢都做得出。好抵死啊！終於報應啦！抵死啊！有邊個抵死得過你啊？我真係未見過一個人抵死得過你啊！係咯，阿拎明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洗都清醒，你洗所有啦。喂，你唔使講啊，佢先唔使你哋處理嘅啦，佢自己應該佢先生會處理嘅，因為人哋有證據嘅。有咩證據啊？繼續講埋佢啦。打到佢喎，佢有視頻證據。你都識講佢裝咗監控啦，點會冇證據啫？咁我當細路唔好同佢拗呢個啦，佢我想知佢點解離婚啊？都唔使問啦，姐姐。多謝呢個事事如意。冇責任怪晒佢家幫拍下佢咋，我當啲細路仔咁氹下佢咋，拍下佢咋。你頭先喺呢度所講對個老人家做嘅嘢已經係證據啦。我當時啊，將佢屁股啊爛到生蟲嗰度拍，想拍兩下。你知唔知啊？哇！你仆街度啊，真係！你知唔知啊？佢點樣對我？其實咧，你哋唔好再同佢討論呢個問題啦。不如俾佢講佢點解俾人離婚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再討論呢個問題啦。佢今日就係拍咗個視頻離婚咯。咁樣做。
佢彈咗啊，刺激神經，我係對佢好咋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哋咁你個仆街彈咗之後啊，人哋咁樣對你刺激神經啊，拗爛個囉柚叫刺激神經啊？個神經喺邊度㗎？喺個腦上邊㗎。點解佢咁毒啊？彈咗仲要咁毒辣啊？哎呀，唔好再講佢呢樣嘢，越講越 high 啊！佢有啲變態啊，心理。佢真係心理變態㗎。講到都咬牙切齒咯，我一聽到打冷震啊！係咯，佢根本都已經越講越爽，佢都你講埋你而家離婚先啦。咬牙切齒啊！疾病啊，已經。你覺得佢係咪咬牙切齒啊？係啊係啊，姐姐，其實你連咪上嚟到揾小燕姐姐係明咪出聲住？你聽佢講完。講重點啦，離婚。我對腳好啊，有幫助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哋明唔明啫？我同意你想。得啦，知道你嘅人係點啦，你而家講你嘅訴求啦，唔該。冇錯啦，點解要離婚呢？我而家唔係我離啊，我唔想離啊，就係我個老公啊，聽我個死衰姑仔啊，喺度梳筍啊，喺度搞屎棍啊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你想揾小賢姐姐想點解決啊？小賢姐姐同我解決下咯。你打電話俾你老公嚟又點解決啊？我唔想離婚咯，就係咁簡單咯。即係打電話俾你老公啊四？個評論員拍手掌一齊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就辛苦呢。怪我當時我心軟啊，我冇餵佢食屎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小賢姐姐，你同你老公講下啦，好唔好？你話你老公點解會要同你離婚？你諗你自己幾毒？係我想話同小賢姐姐同我老公講下，係一場誤會嚟嘅。其實我係哇！屌你仲話誤會啊？你喺呢度直頭認咗啦喎，已經仲誤會啊？呢個姐姐佢認咗乜嘢啊？呢個姐姐佢需要去乜嘢嚇？我只係想幫佢咋。精神科。呢個姐姐嗰時我打佢好輕㗎，我冇虐待佢㗎，我係人輕。使唔使嘔到三重啊？跟住先至唔係啊，有冇呢個可能？佢老公又覺得好似我哋感覺佢咁咧，即係大家你感覺得到。唔係佢唔係佢，我喺我心目中佢唔止做一樣嘢嘅，佢屋企人一定係發覺佢個身體。身重關我咩事啫？佢只不過佢自己個喐唔到身體。你唔同佢換片啊嘛？身重㗎啦，係咪？你唔同佢換片啊嘛？喺度黐人說緊夢話咧，係咪真係生蟲？係啦，佢仲喺度作緊故事咧，真係唔知又咪冇放落去嘅。唔似作，係心理變態，聽得出嚟嘅。唔可以係尿嘅咩？係佢又唔識叫，唔知又唔講出嚟，我點知佢啊？所以我咪搣佢啦。嗱，我老實講啊，我當時我都照顧過一啲中風嘅人，我婆中風嘅話咧，真係24小時照顧，抹身、全身都要啦，係咪？我要同佢癲癲地嘅，係佢根本乜嘢都冇做。你都係賴屎賴尿㗎啦，唔係賴屎賴尿，點使你照顧啊？點使俾你折磨佢啊？我係已經心理出現問題啦，已經我係。折磨佢喎，呢啲我點樣折磨佢啫？你仲唔係折磨佢啊？你人哋攞有爛，你都仲想一巴兜巴過去？佢啲蟲啊，一條一條白色咁捐落人幾閪啊！人在你知唔知啊？佢就係唔換片，漚到佢咁樣生蟲㗎。係啊，因為佢唔理佢啊嘛，你估係轉來轉去啊，痛到佢換啊嘛。一條都有兩三厘米長啊！你要阿小圓姐姐同你解決問題啊！你話叫阿小圓姐姐同你老公講話係一個誤會，咁你又對你家婆有幾大誤會啊？好好彩啊！小圓姐姐啊，拉佢老公上嚟啦，我哋一齊煮死佢啦，不如。我想你幫我拉佢老公嚟啦，同你老公講，你等等我聽聽佢講嘢先。全係誤會，咁點要叫小圓姐姐？係咪真係誤會啊？我想問下，係咪真係誤會啊？姐姐，你覺得？誤會啊！要上嚟唔係佢自己講。唔係啊！你哋唔好出聲，我聽聽佢講嘢。姐姐，老公都講一聲。嚇？係啊，我覺得係一場誤會嚟嘅。點誤會啊？我冇虐待過佢啊！因為佢唔識講嘢，我咪要搣佢，即刻佢面咯，明唔明啊？都有天理嘅呢個。打佢，以為我虐待佢視頻嗰度，根本唔係優秀嘅啫，我欣賞你啊！
擘大眼講頭。我使乜你欣賞？我使你欣賞啊！你又唔係男人，你又唔係我老公，做咩要你放心啦，你以後都唔會有人欣賞㗎啦。放棄佢㗎啦。我真係未見過個蛇蠍心腸嘅女人其好似實佢已經你咁啊。精神有問題啦，好唔好？我你知唔知啊？你睇下演唔出呢啲咁樣嘅釘實我嘅人咬牙切齒啊！係啊，佢剛才第一句講嗰陣佢就仲恐怖恐怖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佢對眼啊，好似爆晒出嚟咁啊！你睇啊當時你自己睇唔到咋，你哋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喺你家婆面前，你家婆都唔中意你，見你服侍佢。你睇下我哋而家喺呢度唔睇住你，都覺得你恐我服侍佢啊，一怖。走近呱呱嗰個唔係咁你我家婆話聽到佢把聲都心寒啊！唔係啊，其實佢個奶奶好識睇人嘅。其實佢個奶奶由始至終佢已經睇穿咗呢個女人嘅你係嘢我奶奶咩？你咁叻，你係其我奶奶實呢個老。人家係我做你奶奶，阿倒數第一米嗰個係邊個嚟㗎？㗎如果唔係我啊，佢一走就瓜咗死咗啦，上咗西天啦，仲有喂，如果唔係你嘅話，我諗佢仲健健康康啊！做一鬥住俾你虐待要喂佢食嘢啊，你知唔知？你而家搞到佢唔生唔死啊！朱姐姐，你應該打自己攞嚟㗎，唔係我搞㗎，你明唔啊，明？等等先，你話乜嘢啊自？己攞嚟你應㗎。該打電話同佢老公溝通下，將佢送入精神病院，千祈唔好出嚟害人啦。咁我相信佢會識嘅，佢先生會識嘅，因為佢有錄過視頻嘅，應該係呢個姐姐你喺佢屋企定係講咗出嚟啊？俾人哋要俾啲藥佢食下先得啊！阿姐姐俾啲藥，你食啊！俾啲藥你食係咪啊？係咪俾啲藥你食？姐姐啊，喂，我問你啊，講啊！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依家啊，係咪問我啊？我問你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我喺屋企咯。你喺邊度屋企啊？我喺廣州咯。你到底喺邊度啊，姐姐？你無啦啦笑乜鬼啊你？邊個笑啊？啱先邊個笑㗎？你哋講。阿 Bell 啊嘛，咩啊？啱啱冇喎，我我冇笑啊！我冇出個聲喎。你見到我圈冇着燈，你咪知咯。而家講嘢先着燈噶嘛，冇啊。你哋唔好出聲字啊！我想問你啊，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喺天橋底啊！偶然笑幾聲俾你咯。唔使笑啊幾！聲唔得。我喺天橋底下。你行去天橋睇做乜嘢啊？自己呢個畜生嚟嘅媚人啊！呢個畜生啊！唔係咧，我哋都唔好刺激佢啊！唔好刺激佢。你過嚟啊！我喺天橋底啊，等住你啊！你過子嚟啊！淵姐姐唔呢個好刺激佢。正宗嘅畜生啊！畜生不如啊！啊，你好阿叔，你有咩見解啊？邊位啊？你係邊位啊？媚人咯，呢個阿婆啊，呢個阿婆媚人嚟啦！你先係阿婆啊！畜生嚟嘅你先係阿婆啊！你係老坑公啊！你其實佢心裏邊一直都得唔到去，得唔到點樣咧？佢內心裏邊好掙扎啊！好似恨劉權婆先係畜生啊！你知唔知？嗰個劉權婆先係畜生啊！我對佢咁好，佢仲要咁對翻我，你明唔明啫？不如放佢落去啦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佢俾人舉報啊，我為咗佢，唔能夠爆粗啊！放佢落去要啦喺。度攤喺度唔喐啊，仲要咁惡啊！我每日都餵佢飲水，好黐線咁樣佢又唔出聲，一邊飲一邊用嗰隻眼啤住我。佢越鬧越刺激啊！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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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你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啊！唔得啊！唔得啊！放咗落去先啦。我已經俾人哋警告咗啦啱先啦，聽多個好過啦，孫姐姐。你真係唔好再聽佢，有啲病咁你睇佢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姐姐你放我佢真係唔正常㗎，佢真係唔正常㗎。係咯，佢亂嚟係啊！本喺度。咁唔算無殺啊！真係咁。有人舉報我辱罵他人喎，係我問題定係邊個問題啊？舉報我係嘛？我辱罵關你咩事他人啊！啫？唔關一直等你事啊！係都係上面已經匿名啦。嚇我佢演戲演得咁肉緊，我哋都唔係鬧佢啊！唔係啊，可能係係咁問題啊！佢應該係佢個全程講得太過明顯，點樣去虐待個老人家，甚至乎係點樣，佢講得太激烈啦，所以基本上就係
可能咁樣俾人舉報。佢剛才話喺天，喪心病狂呢個佢剛才話喺天橋底，我叫唔好刺激佢，我好驚佢唔知會唔會做出啲傻事真係啊，係。我俾人舉咗冇啦，應該你知唔知點解要舉報我呢？我唔明白。佢講到正咬係咬牙切齒嘅喎。佢越講越刺激嘅，呢個人係咯講唔到。，你哋越同佢講嗰樣嘢，係越嚟越 high，你聽得即係我比較驚佢係嗰個精乜嘢神分乜嘢啊嚇。係啊，精神分裂者。同埋咧，即係佢個扭曲啊！其實我其實都唔知係唔係佢因為咁樣而冇咗嗰呢個小朋友嘅。好啦，冇咗小朋友開始有問題因為呢個啦。人，咧遇中啲咁嘅事情，或者好似啱先佢講佢家庭啲事項，係越演越激。唔係，可能佢嘅幻想啊，我唔知係咪因為好多嘢嘅幻想出嚟。我都驚佢係幻想出嚟嘅。其實唔使問佢老公點解要同佢離婚，其實佢老公其實發現佢有呢個問題，所以先想佢離開。所以佢第一任老公咪好彩咯。係啊，執到啊！其實都好難講嘅呢個，我第一次練到咬牙切齒嘅人上嚟嘅嗬。係啊，講到我。佢人講到係啊，佢啱先係笑咗兩下嗰時候咧，仲恐怖我演出嚟嘅。唔係，如果係真事嘅話咧，你哋冇懷疑。其實係咪佢生？其實我都唔知啊。即係如果係真事嘅話，其實我覺得好心寒㗎呢個人唔。係啊，啱先笑嗰兩聲，我都唔知道係咪佢笑。係啊，啤啤笑㗎係咪啊？笑啊！我以為少少嘅。啊，呢個朋友仔講咗啦嚇。呢個叫做打造旋律嘅，佢話乜嘢分乜嘢裂，佢之前有個同事都係咁樣嘅喎。邊有笑啊？啱啱小圓姐姐講我冇笑啊，係啱啱講係佢笑㗎，然之後係佢笑啊。冇笑啊！我剛才見到出聲啊，跟住嗰個女人絕對係嗰啲精神嗰啲，因為我之前我個仔嘅老師啊，又係咁樣上課都係咁，突然之間自己即係喺度，即係好似佢剛才咁啊。咁即係基本上可能佢成個故事都唔係真嘅。唔係啊，真㗎應該。有理由係真嘅，即係冇 BB 嗰個有理由係真嘅，但係其實全部都佢喺呢個家庭之中咧又得唔到愛，所以咧即係你話佢奶奶係咪俾佢虐待到咁咧，就未必係，我覺得唔係嘅，可能係諗多咗嘅。唔係喎，但係佢又講得好傳神喎。唔會，佢點樣去對佢啊？我覺得唔會係真嘅。你如果你嗰啲要追蟲係咪啊？如果你話真係冇換片嗰啲漚到出蟲嗰啲，真係好臭㗎。咁佢有啊有啊，如果係咁樣有啊，你聽佢講嘢就知啊。唔係啊，有但係你㗎。好嗱，有我知有，但係佢嚟到一嚟到就聞到臭㗎啦。所以就係咁。仲要擺監控，唔使啦。啱先講咗啦。啊